歡迎大家嚟到 Easy My Channel， 我係 Nicholas 啊，唔係講笑喎。邊個話住喺西貢半山就一定交通唔方便呢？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帶大家睇一間喺菠蘿斜路上面躉牆嘅間單邊屋。咁你哋係咪好想睇下呢間屋係點嘅樣呢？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去睇啦！一行到入嚟玄關位啦，右邊咧就係一個內置嘅收納空間，而左邊咧就係一個客廁。我哋再行前少少睇啊！呢一間屋咧嘅設計咧就係採用而家最流行嘅簡約北歐風啦，用一個木色嘅地板啦，配搭一個白色嘅牆啦，再加上咧呢度有高樓底啦，同埋呢個拱形嘅天花，採光係十分之好啊！我哋無論企喺呢間屋嘅任何一個地方啊，陽光啊都好似係我哋嘅裝飾品咁樣。我哋再睇下呢個開放式嘅廚房。而呢度咧就擺咗張8人嘅長台啦，咁可以喺度食晚餐啦，同埋喺呢度咧享受一家人歡樂嘅時光。而呢邊咧仲可以咧係夜晚嘅時候咧，可以同一家人一齊去放鬆，睇 Netflix 去睇電影，真係好寫意。估唔到西貢都隱藏咗一個歐陸小鎮咁樣，喺呢度朝頭早飲杯 espresso， 望住呢個咁靚嘅景，真係享受住一份獨特嘅自由同埋寧靜。唔怪之屋主啊，一眼就睇中呢度啦。咁我哋上到嚟1樓啦，咁呢一層咧就係比較神秘嘅，咁咧專貨咧係小朋友去設計啦。咁可以好似入咗一個小人國咁樣，你睇下。呢一間房俾小朋友住咧係再好不過啊！咁我哋而家快啲上去上面睇下主人房係點嘅樣先。一上到2樓，我哋梗係即刻要睇下個主人房噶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其中一個最大嘅賣點咧，就係呢兩邊嘅落地大玻璃啦。咁因為呢一間屋咧係一間單邊屋啦，咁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咧嘅景咧係超級靚嘅。前面咧又有海景啦，而右邊咧有好開揚嘅山景添。咁遠距離咧可以見到咧係有竹陽路啦，係啦，然之後咧再前面咧都可以睇到早禾坑啊、大網仔嘅海景。咁我哋睇完主人房係點嘅樣咧，我哋就即刻睇下浴室係點樣嘅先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浴室啦，咁可以見到啦。其實浴室入邊嘅設計咧都係十分之豪華嘅。而主人房出邊咧就有個偏廳啦，咁喺偏廳度咧可以喺度食住爆谷啊，一齊睇電視啊，有一個屋主嘅私人空間。而我身後邊咧仲有間房啦，咁呢間房咧可以打造成一個書房又得喎。咁我哋地下落一層啦，就落到嚟呢度咧，係俾到好多最大嘅驚喜我啦。唔單止咧，右邊咧係有一個自己嘅套房啦，而左邊咧屋主咧都打造咗一個好豪華嘅一個按摩池房啦，同埋桑拿房嘅。每一日返到屋企啦，都好似咧去咗 staycation 咁嘆啊！唔單止唔使俾管理費啊，呢個太陽能板仲可以幫你賺到被動收入啊！呢一個係咪好好嘅投資咧？咁呢一間屋咧就俾到好多驚喜我啦！咁咧呢度咧距離西貢市中心咧又好近啦，又唔使管理費啦，又係單邊啦，又可以見到咁靚嘅海同山景啦，下低咧仲有自己嘅一個脊骨池啦，同埋焗桑拿添喎。哇！呢一種享受究竟喺邊度可以揾到咧？
真係好難揾到㗎。所以咧，你如果中意呢間屋嘅話咧，就快啲嚟聯絡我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